喺中山英聯喜匯啊，173方嘅戶型到底係點樣呢？今日我哋鏡頭一鏡到底睇晒哦。電梯出嚟嘅位置啊，我哋子母門交標啦，173方，跟住入門口呢度送咗個大花園啊。咁跟住我哋繼續睇樓啦。子母門係交標啊嘛，亦都可以精裝修或者無批交付兩種方案嘅。呢度一片鞋櫃過去，有一個隱形門啊，後邊係一個套房嚟嘅，因為未裝修好，所以嘅話就暫時睇唔到呵。173方戶型啊，你可以對標9米幾長嘅一個客廳啊，市面上嘅4代宅好多呢都係做唔到咁寬闊嘅客廳開間嘅嚇。咁跟住呢個推拉門出去就我哋嘅一個入戶嗰個花園啦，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嚇。咁廚房位置啦，一個大 U 型嘅廚房。如果精裝修呢，就係呢個交標噶啦。如果係中意自己裝修呢，亦都可以選擇無批交付噶，兩種方案可以選擇。咁再同廚房角度睇睇呢個客廳呢，呢度可以做一個餐廳。咁跟住前邊出去就係我哋南向嘅一個陽台啦。呢度嘅陽台呢係比較長㗎，比好多第4代住宅呢係更加有特色嘅。我哋鏡頭出去睇一睇，比較長嘅一個唔係好規則嘅陽台啊。呢個戶型呢僅需係173方呢，但係已經做到超大嘅陽台㗎啦，亦都係東區個核心嘅地段。咁繼續去欣賞下呢個客廳啦。呢邊係可以做一個茶室嘅嚇。咁呢邊過嚟就3間房間啦，一個小飛機嘅戶型，總共呢係4間房啊，雙主套嘅。呢個就係公共衞生間啦。精裝修就係咁樣嘅一個交標噶啦。第2個房間，每個房間呢空間都 OK 嘅嚇。咁跟住第3個房間啦，即係呢個房間呢係通主陽台呢邊嘅。可以做一個長輩房去使用啦。咁每日欣賞自己主陽台嘅花花草草啊，都係幾靚嘅。最後我哋睇睇主人房啦。主人房亦都係做咗個大落地窗啊，採光係非常之高嘅。咁跟住窗戶外邊呢，亦都係自己嘅一個花園位置啦。轉角嘅一個採光。咁而且主人房呢係佢有獨立嘅一個衣帽間嘅嚇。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主套啦。咁173方戶型啊，依家呢市面上啊第4代住宅對標係170幾方嘅一個戶型，但係呢度嘅價格呢僅需300幾萬就可以攞低㗎啦，亦都可以精裝修或者無批交付。比第4代呢係比唔上嘅就係隱私性同埋一個超大嘅一個客廳開關啊，客廳嘅採光面啦。咁如果係你會揀喜匯嘅173方定係第4代住宅呢？歡迎評論區留言下。